佢嘅嘴好靚喎，好滋潤喎，好嫩喎。想聞下，我睇佢先，做我嘢先。但係我真係好想聞下佢。好驚啊！但係佢嘴唇好靚啊，點算啊？我問下佢啦。靚女啊，你嘴唇用咩㗎？可以介紹俾我冇？等下先。我係用咗呢一個嚟自日本嘅 Atanic 嘅一個 lip oil 啊 ，OK， 然之後係佢係全天然㗎，你自係喺夜晚咁樣搽一搽，你睇我第二日就會水嫩嫩㗎，而且佢可以當 mask， 你一日係你可以俾一個20分鐘，你搽3層咁樣喺你個嘴嗰度係，然之後咧佢就會好似我而家咁樣㗎啦。你有冇興趣？我俾你試下，你咯。哇，唔錯用喎！你喺邊度買㗎？等下先啊！唔錯用真係好好用咯。哎呀，我有一個新嘅，我俾你。哎呀，小事啦。哎呀，唔好意思。